個點滴可以分享下，定還是已經有啲印象？印象我就有少少模糊，因為幾年啦已經。我仲未睇，我今晚先第一次睇嘅。點滴係其實我哋今次主要係想拍救護員嘅面對嘅壓力啊，同埋佢心態嘅轉變啦嗰啲嘢。咁啊，因為我喺疫情嗰時拍咧，咁所以自己本身每個人都當時嘅壓力都好大嘅。咁但係都有一啲我哋救護嘅場面咯，但係我哋唔係太過注重喺場面方面咯。咁雖然最後我哋都有一場戲係講一個巴士衝落斜坡，係我哋都取材一件事啦，算係真人真事啦，去拍攝啦。咁但係其他啲主要都係講救護員面對所有醫療上或者係人命傷亡嘅一啲事故上嘅一啲判斷啊、掙扎啊，或者係自己對於家庭嘅一啲壓力係點樣？你自己有冇睇過啊？我睇過好多次嘅，係剪片都要睇過好多次嘅。對於救護員呢個題材咁新鮮，即係會希望觀眾攞到啲咩走啊？今一次呢一套戲，你覺得可以攞啲咩走咧？即係特別嘅 message，即係希望觀眾入場感受咁樣。我覺得最緊要唔係攞咩走喎，我覺得最緊要係要真真正正感受到其實可能我哋比較認識嘅就可能消防員啊，或者係警察啊之類嘅，但係其實消防員面對嘅壓力都好大啦，因為佢哋每一秒可能面對嘅除咗自己嘅判斷之後，就係人命嘅。你覺唔覺得翻嗰個人就係要睇可能嗰一兩秒之間嘅判斷？燦哥覺得拍完呢套戲之後，即係嗰個感覺係點啊？對於救護員，其實救護真係我哋比較少作品會見到佢哋嗰面嘅。咁同埋好多時我哋見到救護員嘅時候咧，都係佢接咗個 patient，然之後好快就送咗去醫院啦，跟住就到醫生去搶救佢哋。咁中間呢個過程其實佢哋做嘅嘢咧好重要，亦都非常之即係生死即係攸關嘅一秒，就係嗰一秒咯。咁佢哋做嘅嘢其實係好大責任，亦都係貢獻好大咯。而呢樣嘢我都希望我哋呢個戲會俾人哋認識多啲救護員呢一面咯。咁佢哋要去每日要做嘅嘢、承受嘅嘢，其實可能我哋好容易忽視咗咯。希望通過呢個戲都會令到大家會關心多啲佢哋嘅工作啦。會唔會遲啲可能有啲場次係就係請晒啲救護一齊去欣賞？以我所知咧，我就有啲朋友咧就譬如話聖約翰救傷隊佢哋咧，佢哋都會有啲包場嘅嚇。咁佢哋都會有一啲包場俾佢哋嘅朋友睇啦。咁呢啲場次咧，我哋都有啲安排，可能會去借票啦，咁樣都會有。古生會唔會都出席借票，但係都需要俾對眼休息下，準備做手術？會啊，我匿埋眼借票咯。但係我會借票嘅，你放心。都好啊，係咯，坐埋救護車嚟好唔好？好啊。你好踴躍啊，答得。佢想睇啊，到時燦哥揸翻。OK 啊，我可以㗎，係啊。有冇留意到最近有啲 content 翻唔傳你退出娛樂圈嗰陣時候？係咯，唔傳啫。content farm 啲人唔好睇咁多啦。唔係得啖笑啊嘛。content farm 真係好無聊先會走去睇嘅啫，係咯，乜睇咁多呢啲嘢啦。咁啊，之前阿芝咧，即係五十年之後有個訪問爆咧，就係話啊，原來之前袁澧林嗰個角色其實佢諗住換角嘅喎，咁樣自己知唔知？即係話可能佢太戰戰兢兢啊嗰陣時出咗。諗住換翻阿芝自己做啊？咁我就唔清楚啦。咁但係就有呢件事咯。我唔知喎，我冇聽聞過呢件事喎，係咯，因為我覺得多啲機會俾新人啦，唔可以係戰戰兢兢就要換人嘅。每一個新人都有個戰兢嘅階段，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要俾多機會佢試咯。咁而家袁澧林咪幾好真係。拍嘅過。其實唔係2028至2030，我係講緊2028之前最好就可以換到血，因為我而家你計，我覺得3年時間啦。其實你唔係淨係我哋呢一行台前幕後啦，我覺得觀眾都需要有一啲準備，同埋個市場都要適應緊啦。因為喺疫情之後或者而家呢2年經濟環境唔好，你見到成個市場喺度不停都改變緊，唔好話淨係香港電影嘅全球電影都唔好。
咁因為串流平台個興起啦，令到大家嘅選擇多咗啦，或者可能短視頻嘅興起啦，令到大家睇嘢冇耐性啦。我覺得係要改變我哋同埋我諗觀眾都要適應一樣嘢。咁所以我覺得2028年可能係一個叫做接合點咯，可以去到一個叫做初步換血階段咯。咁有2年2028至到30嗰時，我覺得係一個正式衝刺期啦。咁可能後邊就可能會去到真正可能脫胎換骨嘅，唔係淨係香港，我覺得全球都應該係咁做。咁因為你自己即係你都有提攜好多新嘅演員出嚟啦，即係會唔會都想真係做帶頭嗰個作品？其實冇話邊個帶唔帶頭嘅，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我覺得團結係力量咯。冇一個人做晒，一個人亦都做唔到咁多嘢，最緊要大家一齊去做。之前咪話就係有揾阿秋生一齊去，即係去培訓一啲新人啊咁樣嗰啲，有冇話嗰啲進度啊或者點樣？其實而家佢哋好多時都會自己去上堂嘅，即係唔係我哋叫佢哋自己都好主動去上堂。咁無論一部戲啦，無論係自己進修啦，佢哋都會好主動去做呢件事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而家呢一代嘅新人，佢哋都進步得好快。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嘅，係因為佢哋可以而家喺趁呢個時間去裝備好自己，跟住後邊去點行落去，我覺得係一個係值得鼓勵嘅一件事。咁但係係咪都幾堅決會去勸嗰個短片嗰個市場，即係主攻繼續主攻長？嚇？點解好堅決啊？即係因為你喺入邊講過話，即係你對短視頻嗰樣嘢，即係我而家講下短視頻嘅令到呢個世界嘅改變啫。我自己都做緊短視頻，我點會堅決唔掂咧？係咯，唔係我反而覺得要點樣做好啲咯。咁啊，前日即係賭場生日啦，咁你就去。係琴日，唔係前日。琴日，咁都有慶祝啊，咁樣係咪都見翻好多舊朋友啊？都多啊，真係。但係其實都有每一個都有 keep 住食下飯嘅，不過琴日就好難得咁多人聚首一堂去慶祝咯，係。咁始終個賭場70大壽係一個一生人得一次嘅啫，係。下一次係80㗎啦。Thank you。唔係，咁有冇準備啲咩生日禮物俾賭場？其實琴晚嗰個生日係我安排嘅，都應該準備得好足㗎啦。咁啊，仲有就係九龍城。唔係我同佢嘅秘書安排，應該係咁講啦。大家都好開心啊！見到片啊，咁樣都好開心。咁其實九龍城寨咧，即係講咗話啊，係咪有梁朝偉去加入咁樣就東樂？我唔清楚喎呢樣嘢。成場咪講話想發哥加入去，都會考慮下請發哥。暫時冇回應住。同埋即係都想問下佢就係之前啊，謝東基啦，咁啊離婚啦，咁啊全離婚啦咁樣，然後之後話而家要搞上法庭啊，咁樣關乎於嗰啲撫養權啊，或者係嗰啲你自己有冇點樣，即係可能運動啊對方啊。我都係一個説話，俾啲空間佢去處理所有嘢啦，係咯。咁有同佢通電話嘅。咁我話等件事你 settle down 曬所有嘢之後，我哋食飯傾下偈啦。咁呢個時間我俾啲時間你處理曬所有嘢先。Hello 兩位好，今日送院途中終於即係首映啦，自己有咩感受啊？我先啦，都好期待啊！即係咧，同埋咧，戲入邊有好多演員，即係好多朋友都有份演出，而佢哋而家都紅咗好多啦。係咪你啊？唔係，即係我啲，即係佢哋啊！咁我就覺得好搞笑啊！即係呢個戲可以睇翻佢哋，即係大家啦，包括我哋啦，即係當日即係仲係小朋友嘅時候嘅演出。Angela 會唔會係一個紅咗好多嘅其中一員咧？梗係啦，尤其係佢啦。咁好嘅你。Angela 咧自己有咩感受啊？真係都睇翻可以。我都幾開心嘅，因為呢套電影係4年前拍，咁我嗰時係我記得 casting 嘅時候，我係超級需要呢個機會啦。嗰時都大家唔係好當我係演員咁樣，所以我嗰時 casting 咧係好俾心機嘅。咁我覺得呢個電影當然我個角色又好特別啦，又好 challenging 啦。咁同埋我覺得記錄咗我以前嘅即係我嘅演技嘅某一個 stage 咯，我覺得係啊。咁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因為例如後面新嘅嘢又出先喎，咁然後而家大家又睇翻我好耐之前做嘅嘢，咁但係都記錄咗我嘅成長。今
似同阿修都有啲對手戲咁嘛，即係會唔會回憶翻？有啲唔同喎，而家咁耐。陌生咗咯，係啊，係而家我哋都唔係好熟啊，因為但係嗰陣係有感情線㗎嘛，係咪？係啊係啊，嗰時熟啲咯，係因為因為阿修做老闆啊，所以好因為好有距離感啊。係啊，唔係，我成日都喺香港，我冇鋪啫，係啊。但係即係有聽過阿芝講啦，即係導演講話之前諗住換角嘅，你知唔知嘅？我唔知啊，我睇到係咩？睇到title 先知。有冇好即係嗰下點解會有？我覺得以前嘅我係應該被換角㗎，所以我有嘅機會都係bonus。好好啊！你繼續幫我填補我講唔到嘅嘢。但係冇自己問翻導演話啊，原來你有呢個諗法嘅。冇喎，我一陣問下佢先。而家會唔會更加有信心咧？比起之前？而家會啊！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演技呢樣嘢好需要信心，同埋好需要好需要 recognition 啊！我覺得某程度上面，同埋我覺得因為4年前自己當然冇咁成熟啦，但係而家又再上多咗戲，然後又上多咗堂，又再拍多咗戲，我覺得係一個整體嘅提升咯，自己嘅能力又好，信心又好，或者經驗都好，所以我而家係覺得自己拍呢套戲嘅時候咧，即係疫情期間嚟㗎嘛。其實咧拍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唔方便咧？有啊，會啊，因為嗰陣時仲係戴口罩嘅時期嚟嘅。咁啊，係咩？係啊。我最記得有一場喺葵港啊，喺葵港拍，跟住我覺得好震撼嘅，即係因為嗰陣時一來疫情間咧，二來就係第一次睇住啲大明星咧喺隔離，即係有喺個葵港喎，即係我即係會成日蒲嗰啲地方，咁啊睇佢點樣拍戲，睇其他人睇佢，咁我覺得好有趣咯。咁而家 Angela 身體好啊？係喎。哦，好翻啦！我係呢個入院嚟宣傳送院途中。咁咪嗰兩個救護員送你入院咯？救護員送你入院啊？冇啊，冇救護員送我入院，我自己搭的士去醫院。我 manager 送我入醫院咯，係。我想講好搞笑，嗰日我出去院之後咧，跟住我第二日就去咗睇阿芝嗰個舞台劇。跟住然之後佢喺台上面見到我啦，跟住佢就大嗌：嗰個係咪袁澧林嚟㗎？跟住佢就話：你唔係入咗醫院咩？咁樣跟住咧，我就大嗌咗：請之前送院途中，但係跟住冇人笑咯，我好尷尬嗰下。啲救護員有冇我哋咁靚仔啊？我冇急症，所以冇見到救護員，但係啲護士好正咯，護士。養和醫院嘅護士好正。男定女護士？冇男護士啊，全部都係女護士。冇啊，女我都 OK 啊，女仔好索啊。有冇你咁正先？有啊，全部都好正啦，佢哋。跟住係咪第一次咁發燒咁？係啊，我冇試過發到超過40度咯，跟住今次去咗41.9，跟住我都喺心諗，哇！我個高峰竟然俾咗發燒，好唔正常啊呢件事咁樣，但係冇事啊依家。冇燒壞腦啊，都智商正常啦，嗬。差唔多啦，都係。點解你要諗嘅？阿修要諗喎。係。問我點答咧？見你瘦好多喎。係啊，減肥啊。點解啊？年紀大。你係咪為咗金像獎減㗎？都係嘅。男仔關男仔事咩？金像獎減肥，唔係貨女仔嘅咩？都關㗎，唔係㗎，你啲人講㗎嘛，即係你攞唔到獎，你都要靚啊嘛，係啊，即係淨係追靚咯，而家就係。所以你瘦咗就會靚咗啦。咁就係㗎，一定係啦。唔係佢唔瘦都靚。fit 咗咯，話唔定你 chubby 啲都靚咧。得，實得嘅，咁啊，我覺得健美啲啦。咁你瘦咗幾多啊？我唔知喎，我冇磅喎，我冇磅。霞姐有冇覺得你正咗啊？我哋唔講呢啲嘅。係。佢會唔會一齊去啊？到時？我唔知喎，我要問翻佢哋先知，我真係唔知佢去唔去。你想咧？我冇乜所謂，我都可以。因為4月1號之後今日先見到你啦，都要講翻。
哦，4月1之後係咩？唔係咩？之前有見過冇咩？之前係哦，係咯係咯嚇。咁啊都講是當真嗰個停運啊咁樣嗰啲。停喎講晒啦，仲有你想知咩？身心啊，關於身心健康啊。係啊。而家咪即係鬆一口氣定係點樣啊？未都未完，未鬆口氣，完咗先鬆。視畫毛嗰啲移民應該即係係咪成事啊？可以。應該希望8月到啦，希望8月可以拍啦，即係多人啲嘅視畫毛咁樣。即係200啊，今次嗰個。200唔係，我唔知啊，幾十100咯，200太多啦，係100咯，希望。因為秋生上次都有話啊，都可以喺你哋平台之前都真係拍翻同 Tyson 拍翻片㗎嘛。咩？佢話佢仲可以拍啫嘛，佢冇話同 Tyson 拍啊，佢有話同 Tyson 拍咩？可以一齊啊！哦，咁佢哋自己聯絡咯。你唔負責啦？關我咩事啊？係啊，係啊。Tyson 講啊？係啊。咁我回應完，跟住又繼續講落去，好鬼長啊！呢個故事咩啊？即係點啊？Tyson 話要我拍佢兩個。唔係啊，你喺埋度就安心啦。哦。你哋1994慶功嗰度冇講，你有冇講話仲有下一個 step 咁樣嗰啲？我知 Tyson 籌備緊續集嗰啲咯，佢自己佢因為佢個歌佢係諗住一路延續落去噶嘛個故事，係啊。我嗰 part 冇噶啦，我哋 BL 嗰啲完咗噶啦，係啊，唔好搞咁多啦。但係如果續集嗰個都冇你哋份啊？我唔知啊，呢個要睇老細啦，即係耀西大哥，佢叫到我就到噶啦，係。咁你個電影《自動精》個電影小朋友上下交咧，係幾時會開始拍？我仍然係 target 緊今年之內嘅，因為好多嘢要籌備，喺製作上或者演員嘅期上，好多嘢要 plan，所以要啲時間。咁但係所有嘢都仍然喺個準備階段中。會唔會叫顧生邀請佢拍啲大佬級？會唔會邀請顧生拍啲大佬級嘅角色，演一個大佬級嘅角色？會唔會邀請顧生啊？佢話事啦，係睇佢頭。我有冇呢個想法？我好多想法嘅，即係有呢個可能性嘅，但係。最後一擊咁樣個心態去，即係邀請啲再大卡士嗰啲一齊。即係例如邊個？李安納度？你諗到都得㗎。都可以試下，我都想有啲大明星客串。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